嗱，好多人都話我哋已經冇晒嘢拍啦，但係你又錯啦。今次我哋就同你搞搞新意思，嚇一嚇你先。所以我哋今日有全新一輯嘅老嘢我要系列。並不是呢個老嘢，而係講緊馬來西亞好多嘅古老嘅嘢嘅啫。嗱，古老嘅嘢咧就唔係淨係話古老嘅味道啊，仲可以有消失中嘅技術啦、消失中嘅產品啦、消失中嘅服務啦，係咪等等嘅？咁嗱，今日我哋第一集咧就係講，都係講食嘅，都話你冇話題㗎啦，唉，行啦！我係黃慶祥，我係呢間鋪頭嘅第4代。我哋係呢個傳統禮餅傳統食物嘅潮州餅家啦，所以我哋就希望將呢個傳統嘅味道將佢保留落去咯，傳承落去咯。呢個就使潮州啦。呢個咧？呢個一樣，哦，你嘅印係潮州。就因為佢幾種餅都係一模一樣樣，所以你要分辨佢裏邊係咩餡。潮州咧就係梅菜綠豆，上面黑色呢層咧就係梅菜嚟嘅，下邊呢個咧其實就係綠豆嚟嘅。咁因為佢哋每隻嘢個樣都係一模一樣，所以佢吸個印上咧，佢識分辨㗎。哦。嗱，呢個就係文啦，呢隻咧就係紅豆餅啦。其實佢哋最出名就係做潮州餅。平時有冇食甜梅菜咧？梅菜扣肉啦，梅菜蒸魚啦，同埋梅菜炆豬肉，正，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半甜鹹，係喎，係嘛？好古早味啊！我睇到個樣都古早味啊！我諗起我阿公啊。係啊。一個倉魚米粉，一個炒白米粉，同埋一個福建麵。福建麵，我想要嗰個扎肉啊，唔係嗰個豬肉卷啊，3合1。3合1。呢個係佢哋招牌之一，福建麵。其實個料都差唔多啦。但係佢特別嘅地方咧係咩咧？佢有落咗大地魚、左口魚，咁同埋咧，佢呢個麵咧係喺樓上自己打嘅。炒米粉炒到好似煎米餅咁，真係好少食到。好香啊！好似食緊咧煎蝦米煎腸粉咁啊！因為咧佢有葱咧炒香咗啲葱味咧，好好食啊！就係有蝦米嘅味，有少少辣，可能因為呢條椒。今年40幾，做咗30幾年啦。呢位咧，黃先生咧，我哋嘅阿 B 啊，乳名阿 B 咧就係呢個文亮港潮州餐室餅家，唔好意思啊，係潮嘅嘛。潮州餐室餅家嘅第4代傳人，幾多年開始啊1912，應該12啊。1912。哇，真係超過100年喎。係啊。呢個鋪都係呢個鋪。冇，之前喺舊鋪拆咗落，都係喺文亮港，都係喺文亮港。咩起開始？餅家係咪做餅先㗎？係啊，我哋做餅，跟住以前有賣嗰啲潮州粥，蠔仔粥。唔係，就係白粥，係啊，比較水雲水米雲米。啱啦。OK。咁跟住就賣餅。跟住又賣餅，後尾就轉型做開始有啲熱嘅嘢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你睇下幾多人買先啦，仲好多人賣餅㗎。即係每一日會做好多㗎。冇啦，限定嘅。但係我哋唔係每一日做，因為我哋有其他嘢做，應該係大概係2日做一擺。
兩咗賣啦，賣晒就算啦，兩日再新㗎啦。佢可同我哋介紹下幾款最傳統嘅餅好咧。我知你哋嘅月餅係好出名，有冇月餅嚟㗎？而家冇啦，未係試，係咩？未有試。西涌係咪一定要食呢一座 size 先至好食嘅咧？我見霸生嗰個都係咁樣細細條嘅喎，即係唔大條嘅喎，嗱呢啲咧叫潮州蒸，哦，係啊。OK， 佢呢一個咧就平好多啊。佢有豆腐。呢個咧阿老闆娘阿事頭婆咧就話大概係80溝。佢仲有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？哦，梅子啊！哦，應該係梅子嚟㗎，梅子啊。啊，即係有酸酸所以有地咁啊嘛。少少酸酸地係啊。你試下。試下先。我試咗嗰個。我試下啖湯先。其實咧係真係因為粒梅喎，係啊，有少少酸，係啊，酸酸地，仲係有番茄啊，好唔好食？個湯清咗啲，我覺得可以濃啲。我中意清喎。老人家係咁嘅，係嘛？個魚好清甜，鮮味啊！鮮味清甜。你發覺咧，我哋喺香港食嘅潮州菜咧，同我哋喺馬來西亞食嘅潮州菜咧，其實都有幾大分別。係啦，潮州嘢話食潮州嘢就肯定係打冷嘅，所有嘢咧都係咪叫凍咧？可唔可以叫凍咧？跟住打冷咧？唔係。我哋食嗰啲烏頭魚啊。烏頭魚都係凍㗎。凍魚啦。嚇？滷水都唔係熱㗎，都係夾出嚟㗎啫嘛。係咯。滷水豆腐墨魚。係啊。跟住有潮州粥、蠔仔粥、方魚肉碎粥。哇！方魚肉碎粥喎，呢度有冇㗎？呢度呢度係冇用方魚，好少用方魚，即係蠔仔粥係有啦。咁咧就冇咁多呢啲嘅炒粉麵飯㗎喎，有嘅不過冇咁多。同埋呢度係潮州嘢就係食嗰啲潮州粥㗎嘛，呢度嘅潮州嘢係啦，潮州粥啊，即係白粥咁啦。但係好似經濟飯咁樣嘅喎，即係呢度又有啲咩梅菜啊，跟住又有啲酸菜啊咁樣嘅喎。我覺得又係因為可能因為即係當年嚟嘅人，佢哋都係比較嚟做苦工嘛，咁最緊要食得飽嘢先咯。即係麵類會比較多係。係啦，咁你慢慢發展就開始啲人嗱，你揾到錢就梗係唔好食咁多麵啦，食雞肉啊你。海鮮啦，食鵝啦，係咪先？哦，即係你。我覺得係咁樣演變翻嚟。好啦，仲有咧就有特別就係咧，我哋香港咧好中意咧潮州嘢咧，通常都好多係跟潮州式嘅辣椒油。嗯。但係咧呢度咧佢係做辣椒醬嘅，所以其實所以你話邊個正宗我真係唔知啊。但係我覺得係深深咯。其實係有演變咯，即係咁多年嚟係有演變咗。我覺得香港同呢度都一定係有啲唔同嘅。呢個勁啊！原汁原味嘅魚蛋啊！點樣原汁原味法咧？潮州魚蛋啊！嗱，阿師傅話佢係完全冇落任何嘅魚膠，齋魚打嘅。即係冇話蝦膠、魚膠、魚膠乜都冇啦，乜膠都冇啦。真係唔彈牙㗎，但係好香魚味。真材實料咯。嗯。不過我都係中意食彈牙嗰啲。我知個味喎。佢話硼砂都冇落嘅，而家你知白做到好彈牙嗰種咧，你一定冇可能係真材，即係你冇可能全魚係，你係冇可能打到佢。所以咪話真材實料咯呢個。係。好古早味真係，好古早味。人哋100幾年歷史啊！我要食嗰個腐竹卷，你食第二個啦。我梗係食豬肉卷啦。你食豬肉卷？嗱呢個叫做咩啊？蘿蔔啊嘛，蘿蔔。佢又叫蘿蔔，佢有另外一個名嘅。總之叫呢個係肉卷，呢個係豬肉卷啦。我要揾手食啊！識嗰啲潮州名啊。古早味都係攞手食嘅。五香豬肉卷。係嘛？咁有少少似蘿蔔。呢個係好特別㗎。嗱。因為佢唔係用腐皮㗎。係喎。佢係用豬網油。咁我其實咩豬網油？其實唔係油啊，話俾你聽。佢話係豬嘅內臟有一塊皮咁樣。好似個網咁嘅。好似個網咁啊。其實我到而家都唔知佢講緊乜。跟住就攞佢嚟包咯。你試下。咁佢嗱，即係嗰啲好耐年前嘅
古早嘅調法，網中人，真係好攰啊！我覺得要食一嚿啊！好食啊！你要食一嚿啊！我試第二嚿先啦。唔得，你食一嚿。好，呢個。OK。好貴啊！佢唔係腐皮嗰啲貴嚟㗎，好香啊！嗯。係啊。好食喎。好食喎！真係晒你嗰樣。古法啊，好香啊！好少食到啊！呢種味道。好香好香。好。之後就係腐皮腐竹卷或者叫腐皮卷啦。咁裏邊咧係包魚嘅都係。哇，好正啊呢個！好㗎。其實咧，所有腐皮包住嘅嘢我都好中意食嘅，所以唔使問我。咁但係呢個好唔同喎，豬網油包嘅你都係第一次啦，係咪？我覺得呢個豬肉卷特別啲。好，係啊，啲魚餅好彈牙喎，魚餅有膠喎。呢個對咧係落咗嘢嘅，古早味特別。仲有冇啲咩係即係一代留落嚟嘅？係咯。有冇啊？冇咯。有啲傳統嘢喺除咗呢個度。招牌，即係呢個招牌就100年啦。係啊，呢個招牌留落嚟呢個招牌真係第一代喎。係啊。阿太公張相都冇喺度出現喎。喺度。阿太公喺度。呢度。OK。嗱，好俾面喎。張係阿太公啊？呢個？係啊。哇，好靚仔喎，係咪㗎？係啊。呢個係太公啊？啊！哇，係啊，好靚仔。好靚仔喎！好靚仔。咁呢個係太麻。呢個唔係啦，呢個。其實而家啲人過大禮咧，仲興唔興買呢啲嘢？啲餅冇啦，而家好多少咗啊！啊，攞紅包嚟代替，攞紅包嚟代替咁樣用。又攞張一個意思，又攞餅器。包羅萬有，一個利是，包羅萬有就。咁而家你哋譬如出嗰啲咁啊嫁女餅咁樣啊，點啊？都係用紙盒出㗎啦。啊，係啊。即係而家已經係好。以前係一盤嘛。因為唔係嘅，有啲人都中意傳統嘅，都會過嘅。有啲人都會。我通常阿媽老豆係要。係啊。但係攞餅盒咯。冇啊，一盒咯，你攞個盤咁樣一盒盒擠落去咯。係。冇講以前咁樣一隻咁樣擠咗。係。希望啊，繼續落去咯，可以衝破200年咯。係咪？我已經我係守咗衝破100年啦嘛，你哋可以再衝破。下一代都去衝破100年啦，因為我曾經有一個中國嘅人繼續講，你咁樣好好做，唔可以貪心啦，慢慢做咧，100-200年都冇問題嘅。你講啊？佢入邊啊？呢隻呢個叫由細食到大雞蛋咩雞仔餅？雞蛋餅。雞蛋米你哋叫，我哋叫雞蛋。雞蛋餅。雞蛋餅。係啊。我哋叫雞仔餅。其實都係呢種比較特色。呢種咩特色啊？呢隻咩？我知咩？係咯，你估下俾我估下。呢隻叫鴨頸。唔係。唔係。鴨頸係。唔係佢啊？但係佢好似鴨頸。因為我見到呢度咧，有嗰個寫住鴨頸嘛。芝麻卷。呢個係米通係米啊，呢個係芝麻通。芝麻通。係呢個俾人。都爆咗，係啊！呢入邊就空心㗎啦，裏邊空心㗎。咁即係好似唔該咁輕啦。煎堆咁樣樣咯，算唔算？有少少。係啊，差唔多好似咁樣一樣咯，之後煎堆器又係一樣係。係圓㗎嘛，係咯，都係化開，但係佢一條條咯。佢唔腍，煎堆係煎堆係腍嘅。哦，米通咯。我呢就係米通啊。呢個米通。哦，都係輕輕嘅。輕一樣嘅嘢，只不過係佢嘅外皮唔一樣啦。呢個係外皮係米通，嗰個外皮係芝麻。係啦。好輕身嘅喎，喂！好似龍鬚糖咁樣嘅。係啊，佢話係啦，本來咧係好細條糯米粉嚟嘅，
一炸咧佢變大好得喎。意啊個味，同我平時食嗰啲米都唔同喎。我試下呢個。因為好似嗰陣時咧，我細個嗰陣時過年就食呢啲咁樣嘅嘢。好似有啲麥芽糖喺度咩？啊，佢有少少黐牙嘅喎。好黐牙喎。我試下米通唔同味嘅喎，香咧都係芝麻香啲啊。但係米通好脆啊。有另外一個口感喎。好得意入邊。我覺得你呢個文良港，我成日都唔記得佢名太長啦。文良港潮州餐室餅家，我哋呢度咧，嗰啲嘢係都好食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嚟呢度食情懷，食嗰種歷史，嚇。佢哋叫外婆味啊！係啊。我未食過100年前嘅感覺，所以我唔知。但係佢好懷舊啊！我食到80年前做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諗喺馬來西亞咧，其實仲有好多都唔可以話好多啦，我諗係少見少嘅啲百年老店，即係啦，100年嘅企業啊。咁如果你哋都知道有啲咩叫100年嘅企業，唔一定要去食㗎。留言俾我哋一定要去追訪一下。去查根究底。OK， 今集嘅內容到此為止。下一集再見。拜。